主席啊，我係好支持劉國勳議員呢個動議嘅。通常我唔係一定係絕對嘅 yes man， 但係我見到好嘅嘢，我一定會支持。唔單止咧就係好嘅嘢，我哋要珍惜，仲要喺嗰個基礎上邊咧，要點樣打好佢。回顧翻係喺上個世紀末我哋將兩個局區域同埋市政局拆局，當其時希望我哋將我哋嘅施政嘅系統為市民服務嘅系統，將嗰啲嘅架床疊屋嘅嘢精簡。咁既然已經拆咗啦，無論佢嘅理由係優與劣，但係我哋已經有所決定。其後亦都將我哋嘅區議會嘅功能職能亦都加強，陸陸續續都朝呢個方向去。直至到最近，我哋聽到特首佢喺施政報告裏邊亦都講呢，就係要地區嘅事情、地區嘅人事處理，實際上意味着亦都係加強咗我哋嘅區議會嘅職能。所以都係全部朝住為利民紓困。特別喺今時今日呢，就我哋資訊發達，市民方面講對我哋嘅政府施政嘅方面嚟講呢，1秒鐘都延遲所以我哋要快速去做。咁我認為呢，即係加強我哋嘅區議會嘅功能職能，同埋將我哋嘅民政事務專員嘅統籌角色加強嘅，呢個係真係可以幫到我哋香港嘅居民，亦都可以舒緩咗喺區內裏邊有啲咁嘅怨氣嘅。現在嚟講就係有好多啱剛才講，我哋唔想有架床疊屋，但係有陣時呢，我哋喺個區議會裏邊工作見到呢，好多會議開完一個又一個，咁跟住然後部門裏邊嘅諮詢完一個又一個，咁呢一個呢，就流失咗時間而未解決到市民嘅問題。我認為呢，統籌即係角色方面嚟講，由呢一個民政事務專員去發揮最理想不過。18區裏邊，實際上我哋嘅民政事務專員就係一個小特首，亦都係一個好嘅培訓嘅基地。當然我唔贊同有啲議員話，喂，不如我哋連呢一個角色我哋都要民選出嚟，呢個太離題。但係現有嘅角色、現有嘅架構、現有嘅嗰個職能裏邊善用的話呢，就已經可以達到標。咁我覺得呢，即係要將我哋民政事務呢個民政事務專員嘅統籌角色加強佢。局長今日喺度，令到佢哋喺下邊個區裏邊你同我搞掂佢，搞掂之後呢，然後同我要匯報，咁樣嘅時候先至會有個高效嘅嗰個嘅成果。咁所以呢，就呢兩點呢，就完全去做啦。至於監察方面，我絕對贊同呢啲嘢全部要透明。實際上而家今時今日有邊啲唔透明？我哋有好多利申嘅制度喺度，區議會裏邊本身已經有。我唔擔心嗰樣嘢，監察就係議會自己本身。區議會就係發揮監察政府嘅作用，但係行政主導呢個概念必須要喺每個區裏邊落實執行，俾我哋嘅民政事務專員大膽啲去做。而家談到個最明顯嘅問題，我哋淨係喺呢個屯門區裏邊都有成300幾400個嘅嗰個業主立案法團，但係開親如果我哋業主立案法團裏邊呢嘅會議嘅時候呢，雖然話名我哋有民政事務嘅同事去出席，但係往往佢哋呢好參差，有啲係可能好熟練，可以協助得到開會議嘅過程裏邊表達啲意見，但係大部分我見到呢就係好鵪鶉咁縮埋一角。原來嗰個民政事務代表嘅人嘅喺度㗎，咁但係個發揮嘅功能好低。但係唔好忘記，每個嗰個區份裏邊最細嘅單位就係嗰個屋苑，屋苑裏邊嘅就係嗰個業主立案法團。如果裏邊嘅事情搞得唔好呢，將來會反饋一路惡化，令到區裏邊有好多問題堆積咗出嚟。所以處理問題係於微時，要係防範勝於呢個去治療。咁如果我哋可以呢個政務民政事務專員咧，可以有發揮更大嘅功能同埋表現嘅時候，呢個真係會造福好多人群。咁我覺得呢一方面要注意。唔單止咧，我哋啱啱聽到咧，就係我哋嘅嗰個酬金方面講有提升。幾時要去到咩金額，要符合得到乜嘢嘅人嘅需要，請到啲咩人才，因人而異。但係作為議員，我自己覺得我哋就自己本身係人才，我哋就應該要做足自己嘅工作。如果你話選咗我之後，我又要委託另一啲人嚟幫我手，請成大堆人呢，無止境嘅。我覺得而家嘅金額足夠，非常之到位，已經有一個租金薪酬嘅資助，我覺得呢個已經夠。但係喺我哋議員嚟講呢，自己監察、自己去反省、自己去表現，呢個必須要做到。譬如好似坐呢啲會議，你問
次次要點人數先至係一個會議，咁係啱定唔啱呢？但我又明白有陣時實際上呢，可能我哋有第二啲會議同步一齊開。咁但係呢個協調嘅問題，首先係議員自己應該要有發揮乜嘢表現。現時嘅金額同埋嗰個資助應該係足夠，但係將來要點培訓呢？我覺得呢個亦都要需要。嗱，談到我而家跳咗去鄉事啦，鄉事嘅民政事務處而家1年裏邊先至俾得9680蚊。如果我哋嘅區議員話有好幾萬蚊一個月都話唔夠處理村長方面嘅 honorarium， 即係1年9680蚊，一個月一季係2420蚊，足夠與否？嗱，嗰度都係照顧翻頗大量嘅我哋嘅村民同埋居民喺度。咁我覺得唔單止喺個議會方面搞好佢，仲要喺鄉事下達嗰個層面咧，亦都關顧。最後一樣嘢就係 JP 嗰個使用。而家我哋嘅 JP 究竟係虛有其表，還是可以將佢嗰個功能加強，而協助咗將兩樣嘅功能提升？第一樣嘢係可以將佢嗰個審議權、審裁權；第二係喺嗰個調解個角色方面嚟講，俾我哋嘅 JP 係可以發揮得到，同時咧係有咁嘅能力嘅時候，協助我哋區內嘅問題嘅解決，亦都舒緩咗喺呢一個打官司嘅嗰個積壓嘅數量。而家每年我哋司法嘅機構咧係處理有成52萬宗嘅案件，無論由呢一個高至終審法院，低至下邊呢一個裁判司處嘅案件，所以個數量好多。民怨嘅嘢就應該要早喺呢一個佢形成嘅時候嚟去解決。所以增強我哋嘅民政事務專員嘅統籌角色係好嘅。我哋加強咗我哋議會嘅職權同埋發揮嗰個監察作用係對嘅。順便仲要搞好鄉事同埋呢個 JP。多謝，謹此陳辭。